咁今集太撚夠味，我就想教大家去旅行嘅時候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好地道又最好食嘅嘢啦。就係你去旅行遇到每個 local，你都問佢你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嘢係咩？咁啊，好似之前話齋啊，你咁樣就可以直接走入佢哋個內心世界咯。因為大家都知 TripAdvisor 啊、Google Map 嗰啲其實都係一大堆打手同埋一大堆遊客餐廳噶嘛，你咁樣係唔會揾到一啲好地道嘅嘢。咁我嗰次啊，成個痴漢咁樣問嗰個東德鋪嘅妹妹啦，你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係咩？咁佢就介紹咗呢間山頂嘅餐廳俾我。咁然之後我梗係用我招絕招啦，去到餐廳咁梗係問佢呢度你最中意食啲咩啦？咁佢就介紹咗呢個炒蝦同埋炒飯俾我咯。去旅行問啲 local，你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嘢係咩？簡直係我最中意嘅交流活動。你喺香港唔會夠膽咁樣講噶啦，係咪？自從學咗呢招之後，我日日都喺度成個黐線佬咁喺條街度係咁問啲人，你呢世人食過最好食嘅嘢係咩咯？啲司機又問下，街邊嗰啲妹妹又問下，食 Q 又問下。我覺得大家去旅行都應該要咁樣做。多謝大家。